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SL820嘅頻道，我係你哋今集嘅主持人 JSL。今日呢，我哋嚟到邊度啊？估下啦，就係龍環浦玩。好，我哋今日就打算搭冇錯，就係呢部 lift 啦。佢雖然係路軌，嗱，有人話佢係扶手電梯，我睬佢都傻啦。呢個呢，其實係 lift 嚟嘅，佢裡面有 bottom 按鈕、bottom 按鈕嘅。依家我啱啱先跑完嘅時候呢，就5點45分啦。想講今日都幾攰，我哋繼續行啦，行上去。首先呢，你如果見到呢個噴水池嘅話，就轉落去，再行呢個濕地公園度。經過呢條路我轉入去，然後呢就繼續行啦，跟住就會見到乜嘢呢？就係龍環浦灣濕地科普園地啦，見唔見到啊？跟住呢，我哋就要沿住個樓梯，即刻轉咗沿住樓梯上去。其實你睇下樓梯幾多特別話呢？呢個角度睇咧係咪似層層呢？幾得意係咪？呢度呢就係一個舊屋啦。呢度就係嗰個基地嘅其中一個地方，我哋上去咯。呢度呢就會有啲雀仔嘅羊啦，當然係假嘅啦。我哋要兜落去先，喺呢度再兜一兜落去，再行上去。但係呢度要小心，因為係馬路嚟嘅，所以溫馨提示：小朋友記得要陪住家長一齊行啊！就行樓梯啦，佢依家行緊樓梯，準備去搭啦。雖然呢度要轉一轉下，但係因為為咗啲頻道嘅片啫，所以我唔係咁搭啦。同埋我嘅副頻道呢，追究超過50個，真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哇！咁快就到啊！喺呢個扶手電梯再轉就會見到呢個電梯啊，都係 lift 喎。呢度係最底嗰層，嗱你睇下，去撳下佢，佢係由上面開始行落嚟。呢度有 lift 喎。佢咁嘅。呢個冇啊！好似啲列車咁嘅，咁我話成行式電梯啊，話咪升降機。而家佢係咁行㗎，斜行式。我依家撳緊部 lift 落嚟啊！呢度啊！你睇下，依家準備落嚟啊！嗰部，有一陣我哋喺上面再影翻落嚟就，呢度扯緊上嚟，呢度都落緊嚟啦。呢啲 pad， 哇！呢度有個柱啊，記住。呢度。公公聲啊，好似啲列車真係到緊嚟啊！呢度有埋嗰個 detector detect 個 lift 嘅。電梯即將抵達，咁樣就
喺呢度停㗎，呢度就咁樣嘅。開門，佢哋去2樓先啦。Close the door。去睇下咯喎。睇下下面，哇！佢有熱觀景嘅呢個。皇后同埋杜允成嗰邊啊，金沙威尼斯啊，呢度冇特別嘅，個個都係。就係咁啦，咁呢度見唔見到？上緊去啦，上到去。哇！嗰個 lift 都有廣播嘅，佢嗰啲廣播係特別啲嘅。杜華。點解？就快到啦！佢係3邊可以撳嘅。佢話我哋請大家扶手喎。到啦！咁嘅樣嘅，出到去就係大潭山啦。哇！你睇下幾高，呢度就終點啦。你又想出去啊？好，佢哋準備翻落去。之前咧，佢哋就睇下面，哇！成個金剛大道喎，幾靚咧！如果想嚟呢度嘅話，我會將個地址咧就放喺嗰個咩欄啊，嗰個描述欄度，俾你自己撳入去，然後撳條 link 度睇。睇下幾高？不過呢喺度落緊去喎。咁呢度咧，好似公園咁。呢個係小潭山啊。大潭山。呢度係大潭山。咁呢度會上到去大潭山啦。呢度如果你口渴嘅話，當然有得飲嘢啦，飲水都得。呢個咧，佢仲記得呢個好似係啱咯。就你懟個頭埋去飲個水。係，懟個頭真係飲到。要撳呢個。係啊。咁啊？咁咪懟個頭仔埋去咧。lock 咗。壞咗。lock 咗啊！佢唔俾啊，即係話要呢度撳先得。嗰度上大潭山。佢哋就可以喺呢度睇到個景啦。其實以前澳門咧嗰啲有水嗰啲嘢真係好好嘅，可以唔使用將隻頭擺個頭入去飲就得啦。啱啱先見到嗰個係舊嘅，同埋新嘅兩色結合，但係唔知係咪 lock 咗定係壞咗，俾人鎖咗，就唔得啊！呢度大潭山報大潭山行步喺邊咧？出到去 lift 口嘅呢個位，轉入去就係啦。但係今日佢哋行咗好多，跑咗好多，所以我哋咧就唔會行，等你哋去行下啦。其實我好耐之前行過，但係因為太耐，所以唔記得咗。之後有機會再行啦。好，佢哋準備再搭翻 lift 翻嚟。翻落去下面先。哇！啲小朋友揸緊呢啲車，你講住我哋快啲。佢兩邊都同時撳，佢係 random 兩邊，時間一邊。佢哋撳啊，撳呢度，撳個閂門先，準備落去啦。拜拜。From Convelo, going down, descendo。呢個 lift 嘅廣播特別大聲，我想講。
喎。呢個其實都幾似咩香港嘅山頂纜車定係還是咩扶手電梯式嘅 lift 咯，上到。橋面 footbridge passagens superior para peões。咁我哋今集搭 lift 嘅集咧到呢度啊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